原來除咗佢之外，泰國人都識得用生果去鬧人嘅。而我所知道呢，就起碼有兩種生果，第一就係士多啤梨，而第二呢，就係龍眼啦。我而家開始係斯文人唔打交嘅。我今生炒呢個檸檬，今生炒你提子啊！望咩啊望？唔係關你嘢事啊！Strawberry 呢，直接譯個泰文呢，就係 strawberry。泰國人呢，好中意將佢變成簡短嘅，譬如話係食多代替咗士多啤梨，而食多呢個音呢，同另外一個泰文字多咧係好相似，所以呢，泰國人就會用咗食多嚟到代替咗多咧呢個字，而多咧呢係解扮嘢或者係講大話，同另外一個字過酷講大話其實係一樣意思，不過呢，多咧就多咗一層嘅意思，就係話譬如話你唔好扮嘢啦。但係如果我哋話講大話呢，就係直接指出人哋講大話咁解啦。所以話人講大話就可以話人哋多咧，或者話人哋食多啤啲啦。เมื่อวานนี่เหมือนเข้าไปกับเพื่อนนะฮะมึงโกหกตอแหล悶過酷多咧，你講大話扮嘢啊！嗱，呢啲係直接鬧對方嘅説話，但係如果你轉咗用 strawberry 去諷刺對方講大話呢，就係另外一個例子啦。มีอะไรเหรอคะเปล่าค่ะบังเอิญจะดูว่าคุณเนี่ยพูดความจริงหรือว่าสตรอเบอรี่อะค่ะพูดความจริงหรือว่า strawberry 講真話定係扮嘢啊？講真話定係講大話？呢樹呢，用咗 strawberry 嚟到代替咗多咧或者係過酷，雖然都係話緊對方講大話或者係扮嘢，咁但係佢嘅氣氛呢，就輕鬆好多啦。而喺朋友之間呢，亦都可以咁講嘅。มึงอย่ามาสตอเบอร์แหลใส่กูได้ไหม？你唔好同我扮嘢啦，你唔好同我講大話。มึงอย่ามาสตอเบอร์แหลใส่กูได้ไหม？有時咧泰國人呢就會玩字嘅，好似而家 strawberry 同埋多咧，佢哋就會混埋一齊講，所以呢就變咗係食多啤梨啦。หนูสนใจเป็นนักแสดงไหมครับไม่สนเฮ้ยน้องพูดผิดปะเนี่ยพี่ให้ฟังอีกทีนึงตั้งใจฟังอีกทีครับน้องอยากเป็นนักแสดงไหมครับไม่ยากเล่นละครไม่ได้ตอแหลไม่เป็น咁雖然呢 strawberry 同埋多咧有同樣嘅意思，咁但係如果當我哋鬧人嘅時候，或者係想直接拒絕人嘅時候呢，就會用多咧。好似而家咁樣，阿肥仔星探呢就問佢想唔想做演員啊？咁佢就係話冇興趣，咪筍，跟住呢唔識做戲，拎得個咪呆，然後就係話唔識扮嘢，多咧咪邊。咁除咗用 strawberry 去鬧人之外呢，泰國人都好中意用龍眼啊、冧曳去代替咧呢個字 ram kan， 即係話人麻煩、好騷擾咁嘅意思，而且呢都經常用嘅喎。ลำไยอะไรอะคุณลำไยก็ลำไยผลไม้ไง嗱，明明係鬧緊有人話人哋麻煩冧曳咁嘅，咁但係當問到佢點解話麻煩啊，就唔認啦，就係話呢。我冇嘢啊，我係話冧曳婆來買藝，即係話龍眼，我話龍眼係生果啫嘛。อ๋อนึกว่าลำไยที่แปลว่ารำคาญผมสิอ๋อนึกว่าลำไยก็แปลว่ารำคาญผมสิอ๋อ我仲以為你話冧曳嘅意思係話我麻煩冧คาน添。咁所以呢，用咗生果名代替呢，講咗可以等於冇講到，可以唔認數添嘅。แล้วทำไมจะต้องรำคาญนายด้วยอะแล้วทำไมฉันต้องรำคาญนายด้วย啊？咁我點解覺得你麻煩啫？รำคาญ同埋冧曳個音係咪好相似呢？喂，so annoying ลำไย所以逢親係覺得好麻煩或者覺得好騷擾嘅，咁就會講話รำคาญ，又或者冧曳咁樣啦。香蕉你個沙田友！各位，今次少少嘅分享，希望大家中意。如果有咩話題想我講下嘅，可以隨時 PM 我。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